广州的一德路是著名的海味批发市场，不过在这里就隐藏着一家与海味毫无关联的小店。下午1点半，店主黄先生回到他的小店准备营业。狭窄的空间里堆满了各式各样的模型商品。店鋪咧就由幾時開始啊？問我阿媽先知道。由幾時開始啊？我哋91年開始嘅。嗰時國內都係成日都講大陸話，我哋係率先嘗試咯。我哋都自己都冇諗過啊做外嘅嘢，但係咧做下做下，大家好多啲粉絲啊，好多朋友啊，好多愛好者話：喂，幾好啊！你哋呢度咁啊，俾繼續做落去啦。不知不覺間一眨眼咁啊，已經過咗30年啦。咁啊，而家變咗一個比較老嘅店鋪咁樣咯。貨架上堆滿了各式各樣的模型，以高達系列為主。從幾十年前的舊款式，到上個月新出的款式都有。這樣的儲備量，不要說廣州，放眼全中國也是很罕見的。啱啱接觸嗰個行業嘅時候咧，其實係唔識得高達嘅，淨係知道我呢個機器人而家好似又幾靚喎，機器人幾靚咯，就係覺得同埋咁啊叫高達，佢哋都唔識叫高達。嗰啲元祖啊，我哋識得叫元祖高達，佢哋唔係嘅，佢哋就見到好似呢盒嘢咁樣樣。嗱，佢呢個盒嘢上面咧有個 LX78咁佢哋又叫呢隻做呢個款式就係呢個代表咯。哦，嗰隻就係78啊嗰隻咁樣，咁就變咗就隨住個款式越嚟越多，咁佢哋即係嗰啲叫法就越嚟越複雜咯。但係就唔知道嗰隻嘢叫咩名。咁對於好多以前嘅玩家嚟講，就係話佢哋會問嗰隻有冇嗰隻高達，但係佢哋又唔識，咁啊變咗雞同鴨講咁樣。隨住呢個互聯網普及啦，隨住咁啊我又跟住長大啦，咁啊呢個問題就自己自動解決咗啦。我哋由細玩到大。咁啊熟啊嘛！嗱，咁我哋呢度咧大概就有150平左右嘅，基本上咧我哋係羅列晒而家嘅一啲主流嘅萬代嘅高達拼裝模型，包括一啲通販啦，同埋一啲限量版，同埋一啲比較中古嘅、比較有歷史嘅一啲機體、一啲高達，我哋都會有嘅。而家我哋比較新嘅一個系列咧，就係而家年輕人比較中意嘅一個系列啦 ，RG 系列啦，嗱就以呢個 RG 神高達為例啦。咁啊，佢而家叫做係最新款嘅。咁但係其實好多人咧，即係對高達想有個理解，咁佢就會覺得就會想了解下呢個神高達係點樣發展出嚟嘅咧。咁我哋咧就會即係話會同佢講翻咯。好似嗱，呢個係最新款嘅神高達咁啊，但係咧佢嘅前一代又有嘅喎。嗱，呢個20幾年出嘅，咁啊10幾年出嘅又有一隻神高達喎。嗱，呢個又係神高達，佢係10幾年出嘅。咁有咩唔同咧？咁呢個係有骨架，呢個咧就冇骨架 HG 嗰個 RG。咁就具體咧就要睇翻個客戶嘅需求。咁如果佢話佢係中意複雜啲嘅，佢可以玩 RG。如果唔係，佢話佢就係中意體驗拼裝嘅嗰個感覺，同埋攞嚟玩砌好之後咧擰下嘅，咁可能呢個就更加適合佢。咁呢啲都係要睇翻個客戶需求咯。睇下佢對呢個高達呢樣嘢有冇興趣咯，我哋會同佢講翻咯。咁如果有啲係骨灰級玩家，仲資深啲嘅，咁佢就會話：喂，我記得比呢隻之前仲有一隻嘅喎，好舊嗰啲喎，有冇啊？咁我哋呢度又可以提供俾佢啦。再骨灰啲嘅玩家啦，咁我哋又可以滿足佢個一個童年嘅一個開心嘅回憶啦。呢個係一個90幾年出嘅版本嚟嘅，即係最初嘅神高達啊！呢個係90幾年到而家應該係有差不多都30年咁嘅歷史㗎啦，係一個比較有歷史嘅機體嚟嘅。當然啦，呢個係一個再版啊，但係佢個原型嘅係即係第一次做出嚟咧，就係90幾年做出嚟嘅，係非常之驚豔嘅。其實即係話我哋睇翻嗰陣時係好驚豔嘅，包括佢啲細節啊、關節啊，同埋呢啲背包啊，甚至都可以脫離嘅，所以啊好特別，好有魅力。長嘅一輩帶住年輕嘅一輩嚟，多到哇好多。因為我哋而家其實主要我哋係對粉絲嘅，所以你見到其實我哋係潮牌嘅，而家會有咁多人可以揾到我哋啦，都係比
啲朋友推薦嘅，有啲朋友推朋友咁樣推出嚟嘅咁跟住咧又有個好過癮嘅事情喎，咁啊朋友推朋友，朋友又有推朋友，咁啊你個爸爸啊推俾第二個爸爸，爸爸推俾第二個爸爸，咁啊變咗咧佢哋嚟到嘅時候咧，呢度好似似曾相識喎呢個地方，點解咁得意嘅會有個似曾相識嘅感覺嘅？好似呢個人又熟口熟面喎，好似嗰個阿姨啊，好似熟口熟面嘅，喂問一問佢，喂你係咪以前係邊度做㗎咁樣樣？佢話係啊，哦原來你就係嗰個啊，哎呀我哋一直都揾你唔到啊，以為你都冇做啊，高特咁嘅樣，咁啊變咗會又激起咗父母嗰輩人嘅一個回憶咯，又帶小朋友嚟咯，又教小朋友啊，呢個即係我哋個店鋪嘅呢個故事係點樣樣嘅咯，係喂以前啊，你老豆細個嘅時候啊，係點樣嘅？30年前啊，呢個老細啊，嗱就係而家咁樣樣噶啦，點都幾有意思嘅一個故事，一個傳承咁樣一個故事，又係一個可以講係一個屬於廣州本地文化嘅一個咁嘅古仔啊，係一個故事，因為好多嘅70後啊、80後啊都會有個咁嘅共同回憶。嗱咁咧，我哋呢度除咗話係好多一啲高達嘅粉絲識得我哋之外，因為時間做得耐，我哋呢度即係話都做咗成30年嘅。咁咧，除咗高達模型之外咧，其實我哋仲會有一個小眾群體玩軍事模型嘅粉絲都中意嚟我哋呢度嘅啦。點解咧？因為我哋呢度會有好多嘅一啲軍事模型喺度。有啲甚至係幾十蚊就可以買得到嘅一啲性價比非常高嘅一啲有貴嘅啦，當然有貴嘅都有平嘅一啲軍事模型喺度俾大家選擇嘅。呢邊呢啲都係嘅。咁咧而家喺廣州，你話揾到可以俾你揾到咁多款式嘅軍事模型嘅店鋪，其實真係屈指可數嘅啊！包括1:72嘅坦克車啦，1:35嘅坦克車啦。甚至乎係1:16嘅坦克車，我哋都會有嘅。或者飛機、坦克或者船模，我哋都會有嘅。嗱，好似呢度上邊呢啲都係嘅喎，呢啲全部都係唔同款嘅喎，佢哋全部都係唔同樣嘅喎。唔好以為佢哋一樣樣喎。嗱，好似呢邊啊，呢邊呢度啊，呢啲啊1:350嘅船啊，砌起身咧咁大隻一隻嘅，咁大隻一隻嘅，先至90蚊嘅啫啊！好，所以話貴有貴嘅，當然有好多貴嘅好貨，亦有好多平嘅好貨。咁啊，只要你去對呢個軍事模型有興趣嘅，你過到嚟都一定可以揾到屬於自己嘅嗰個好貨啊！咁啊，除咗呢個軍模之外咧，我哋又會有啲嘅呢個絕版嘅老模型。高達模型佢喺你小時候係一個好減壓嘅模型，因為咧學習其實真係一個好大壓力同埋一個好繁忙嘅一個過程。但係如果你打機咧有疲勞喎，咁玩高達其實我覺得俾到你嘅嘢就係可以減壓，可以喺有限嘅時間裏面釋放自己減壓。呢樣嘢係我覺得打機俾你唔到嘅，因為打機你要打完，但係做高達你嗰個過程同埋你做起身之後嘅嗰個情緒，你自己去享受嗰個過程咧，其實係好開心好過癮嘅。咁啊，隨住你嘅年紀長大咧，成為你一個好重要嘅回憶，甚至乎有好多嘢你細個玩過嘅，你到你大個開住咗版嗰度，哇！嗰份回憶啊，不得，只要你保存住嗰個嘢，嗰份回憶真係對於到30年後啦，哪怕你都可以一直回味佢帶俾你嘅嗰個好震撼嘅嗰個體驗咧，係改變嘅。咁啊，到咗你大個嘅時候啦，到咗你大個出嚟做嘢，你做嘢好忙碌啦，你可能好枯燥啦，又做唔出啲特別嘅事情。咁你如果抽少啲時間出嚟，去揀一隻自己中意嘅高達，去慢慢去做自己中意嘅高達，一步一步做，一啲一啲做。因為你大個咗，你對高達嘅要求係多好多嘅，好似要收線啊，要勾邊啊，要收線啊，要整齊個水口啊，要噴塗啊咁樣，你會對自己好多要求。但係你好攰啦，可能大個，但係你慢慢整嘅時候，哇！你發現慢慢做，畫出嚟嘅嘢又唔晒，同你細個俾嗰啲嘢升華晒嘅，之後咧又哇好精緻好靚，嗰種感覺咧，好多時候好多嘢係俾你唔到嘅感覺。開個燈先啊，等我。嗱，咁我哋呢邊咧就即係話係滿足一啲真係對高達係有好多年歷史嘅一啲咁嘅骨灰級玩家，針對佢哋嘅一啲款式就喺上邊呢度啦。好似呢邊呢一個咧係一隻1:60嘅格魯古加龍啊。不過呢個系列咧有個好致命嘅缺點，就係話佢第一佢要係用膠水先可以砌起身嘅。第二個咧就係話佢係冇顏色嘅。
佢個分析係等於0嘅，要你自己全部要基本上重新上色。呢個係最難嘅兩樣嘢。咁如果你話你都有信心啊，可以挑戰下嘅，因為呢個咧係萬代，佢係 Bandai 係冇出過1:60嘅格魯古古嘅。咁佢係一個比較特別嘅款式，1:60差唔多係去到30厘米高嘅，非常特別嘅。跟住呢邊呢啲咧就係一個又係好特色嘅呢個1:60嘅膠水黐嘅紅渣古啊，呢個係綠渣古。咁啊，仲有我哋嘅一個呢個非常之少見嘅1:72嘅一半內扣嘅紅渣古，佢可以通過呢個塗裝之後咧，可以還原翻佢一半係紅渣古啦，一半係可以佢嘅整體嘅一個內骨骼可以整翻出嚟嘅，呢個非常特別嘅。同埋佢有個唔係 LED 喺裏邊有個燈珠喺裏邊，可以俾你做一個亮燈咁樣個眼睛亮燈改造咁樣，比較特別嘅一啲款式。外國人好多，其實呢2年都會有好多嘅外國嘅朋友先。點解會有咁多外國嘅朋友咧？第一啦，佢哋而家因為互聯網普及啊，佢哋大家會上網啊，咁啊啱啱好又係朋友推薦，咁啊可能有個朋友啱啱喺外國咁啊發咗條片咁啊，跟住大家又講哇呢個地方點解咁得意嘅，有咁多高達嘅，喂好似用多過我哋國家喎咁樣，咁就變咗會引起佢哋一個強烈嘅一個共鳴啦，就會話好熱烈咁去討論呢個地方，咁就變咗甚至乎就好多粉絲就會嚟到中國旅遊啦，因為而家中國係免簽嘅，咁啊嚟到中國旅遊，咁不如去嗰度打下卡啦，咁啊一打卡，哇真係喂仲靚過條片上面講嗰啲喎，咁啊又佢啲粉絲又自己討論，粉絲傳粉絲咁樣，就我呢2年咋，我接觸咗好多國家嘅一啲朋友、一啲粉絲。前兩日就小交流，10幾、20歲嘅啫，一個白人嘅女仔，嚟自呢個歐洲荷蘭阿姆斯特丹，好遠過到嚟啦。佢話因為我喺網上見過你哋好吸引，覺得，所以佢就嚟到又好，又覺得好 amazing 啦，又覺得好哇好靚啊，好正啊咁樣，咪過嚟打卡咯。又有啲日本嘅朋友啦，佢哋過嚟問一啲日本本土可能都已經冇咗嘅一啲咁嘅高達啦，一啲咁嘅機體啊，咁啊都我接觸過嘅日本嘅客人，佢嘅年紀已經進步嘅，已經差唔多喺度60歲，仲買頂高達，所以呢種文化係真係一個代代相傳嘅一個文化，我覺得係。3點後，店內的客人越來越多，有種水泄不通的感覺。顧客們各自有各自的心頭好。希望未來即係話會有更多嘅各種各樣嘅對高達有唔同理解嘅朋友啦，或者講有其他嘅各種各樣唔同地區嘅同國家嘅粉絲，會過到嚟一齊交流啦，過到嚟一齊去討論啊、交流啊，大家去睇下對高達嘅一個理解啊，或者講大家一齊去欣賞下啲高達啊，同唔同嘅角度去切入去欣賞呢個高達啊、呢個機體啊咁樣，其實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事情嚟咯，我覺得係，我哋可以睇住佢呢個 IP， 睇住呢個高達嘅呢個故事，佢成長得越嚟越好，我覺得係幾激動人心嘅。如果你係中意高達嘅人嘅話，其實都會好開心咯，係，因為你見到係越嚟越多嘅嘢係越嚟越好，出得越嚟越好嘅，好多嘢係越嚟越少嘅，好多嘅嘢出嚟係精緻嘅，你睇落去啊、玩落去啊，你都會越嚟越開心。